時光機。孟母戒子，韓英。孟子少時，仲其母方跡。孟子絕言宗子，乃復進。其母知其圈也，呼而問之曰：何謂宗子？對曰：有所失，復得。其母引刀裂其跡，以此戒之。自是以後，孟子不復圈矣。有小魚，你可唔可以專心啲啊？專心啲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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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覺得屋企實在太多誘惑啦，好難專心溫書咯。係咯，我一攞起本書就肚餓噶啦。我試過好專心望住本書噶，不過唔夠3秒鐘就瞌眼瞓啦。Cherry 你呢？我好鍾意讀書溫習噶，只要望實本書，我就乜都聽唔到。唔怪之得你科科都考100分啦。呵呵呵，不如等老師講個故事俾你哋聽啊！好啊，我哋最鍾意聽故事啦。呢個故事係西漢時期嘅學者韓英寫嘅《孟母戒子》。孟母戒子。從前有一個同樣係學習好唔專心嘅小朋友，佢叫做孟軻，即係後來為人所熟悉嘅思想家孟子。有一日，孟子正喺度讀書溫習，佢嘅母親孟母正喺度織布。孟子讀下書，忽然間停咗落嚟。過咗一陣，佢又再繼續讀落去。我哋平時都係咁嘅啦。孩兒，你過嚟。娘親，咩事啊？你讀下書，做咩停咗落嚟啊？我剛才忘記咗讀過嘅嘢，後來又記得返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吓，娘親，你點解要割爛塊布啊？孩兒，要織好一匹布，需要一絲一縷慢慢編織而成。如果半途而廢，就會白白浪費咗之前努力嘅成果。娘親，我明白啦。你嘅意思係要我做任何事都要專心一意，心無雜念，否則就會前功盡廢。從此之後，孟子喺讀書嘅時候就唔再分心同忘記內容啦。
老吾老以及人之老，幼吾幼以及人之幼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一個故事。老師係咩故事啊？